Hello，各位弟兄姊妹，咁咧，如果你對我哋嘅配對服務有興趣啦，又可以就住你嘅疑問咧，去直接約時間同我溝通聯絡嘅。因為咧好多時咧，我哋有時候我去翻睇啦一啲嘅 message 啦，咁可能有好多嘅問題啊，但係而呢個嘅問題嘅答案咧，係按住唔同嘅人嘅答案係會完全唔同嘅。咁同埋要多少少對你嘅認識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話純粹去一啲嘅簡單嘅查詢，即係例如我簡單講嚟收費咁樣流程咁，其實咧你 send WhatsApp 咧就覆到你嘅，同嗰個地覆到你。就算喺我哋網站上咧，即係呢啲資料都非常之清晰嘅，係啦，即係唔會揾唔到，你揾唔到都可以問我哋會俾條 link 你咯。我係想講咧，如果你真係想了解你嘅情況，對我哋嘅配對服務有需要咧，了解約時間。可能我哋需要通話嘅時間大概即係10至15分鐘左右啦。咁你覺得適合，咁你咪 join 咯。咁如果你覺得都唔係太適合啦，咁你已經知道啊嘛。你覺得唔適合唔 join 冇問題嘅，係啦，唔使擔心。啊、我唔會 hard sell 噶，我就係講事實嘅情況俾你知道，我哋經驗係點樣。查詢電話免費嘅，所以咧電話咧係比較靈活啲，即係例如我同呢位姊妹或者呢位弟兄去見完面，咁我下一位可能中間相隔半個鐘或者1個鐘，咁我就可以就住喺呢個時間同你電話溝通咯。係，所以要約時間嘅，係啦，要約時間嘅。咁第二啦，其實呢個為你哋着想啦，係咪？咁就係咧。你唔使擔心上到嚟免費諮詢，跟住 sell 你一啲好貴嘅 plan 啦，或者係唔走唔到啦，離開唔到啦，俾啲資料你睇你啦，join 啦 join 啦幾好啊，即係啦，即係你唔會聽到任何呢啲嘅説話嘅，我只會俾真實嘅建議你，並且喺電話入邊你自己了解咗，自己決定係咪啊？咁樣會唔會安全啲、開心啲？係啦，雙贏係啦。大致上講到咁先啦，咁下次有啲咩分享，我哋再短片會多啲分享嘅嚟緊。係啊，約我啊！